軍金獎。佢喺出道之前已經好大力咁樣作曲，所以你哋會聽過佢嘅作品，包括有《Better Me》好好過。另外一樣嘢佢都係好大力嘅，就係佢同你打招呼嘅時候好大力嘅。佢同你講完 hello， 跟住佢仲會再追加向你問好。佢係 Aga。Aga 想講歌包括 hello、問好、能說不的秘密、One Day at a Time。哇！好多人，我想今日係其實真係唔簡單嘅，原來做唱作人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嘅。我第一個要多謝我監製舒文，因為冇佢嘅話唔會有 Aga。咁同埋由我 Day One 同佢講我要做 singer-songwriter， 咁已經係5年前嘅事嘅。咁呢一年裏邊，佢同我行咗好多嘅挫折難關，同埋3年裏邊我係冇一首歌中過嘅，咁所以好多謝佢一路咁鼓勵我，真係。同埋另一個要多謝嘅係我唱片公司老闆 Duncan， 因為佢係好相信我嘅音樂，同埋佢俾咁多信心我去做好今次呢隻碟裏邊所有嘅作品都係佢可以俾我去 publish。I love you, thank you。同埋我想多謝環球唱片我另外一個經理人 Andy， 佢咁照顧我，同埋環球裏邊咁多嘅同事，佢哋一路都教咗我好多嘢，因為原來幕後同幕前係兩件事嚟嘅。我係一個好唔習慣做幕前嘅人，但係你哋教咗好多嘢，多謝。另外我要多謝我嘅屋企人，因為我爹哋媽咪同埋我家姐我婆婆，佢哋會見到我喺間房度可能韞住3日喺度寫歌，但係有陣時見到我好開心，有時見到我係好低落咁樣，因為我係一路投入緊我嘅情緒去寫好多歌，咁所以好多謝你哋一路咁 supportive。同埋我要多謝所有唱過我歌嘅歌手，多謝阿 P，thank you。我仲要多謝好多中意我嘅音樂嘅人，我嘅 fans 啦，我嘅唱歌老師 Christine Samson， 同埋每一位話俾我聽 Aga 可以做到嘅音樂人 singers， 我嘅好好嘅朋友，好多謝你哋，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開始，我會繼續做好多好嘅音樂 ，thank you。